好，各位標朋狗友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想介紹呢一隻嘅拉長石嘅，係啦。咁拉長石咧已經喺Facebook 啦或者 Instagram 發布過嘅，不過未睇嘅朋友唔緊要，咁我哋可以透過影片啦去了解一下拉長石本身啦，同埋拉長石加埋呢一個六重石構造啊所得到嘅效果嘅。嗱，呢塊咧就俾你睇下啦，呢塊就拉長石靚唔靚咧？靚啦！呢隻藍色咧，基本上嚟講咧，即係好似一啲電鍍藍色先有機會做到呢一種嘅效果啊，係啦，仲有啲好高級嘅電鍍藍啊。咁但係你發覺到咧，嚟到呢度咧，好似有少少唔同咗咯喎，係咪？咁仲有呢啲位咧，呢啲位咧就灰灰地嘅，中間呢啲咧就不堪入耳㗎啦，係咪？不堪入眼啊，係咪啊？簡單啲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切呢個拉長石嘅話咧，我哋開頭嗰陣咧係切到出嚟有啲藍光嘅 dial 嘅，呢一度後面嗰度咧都有藍光 dial 啦，中間嗰度咧嚟睇翻中間呢兩邊啦，咁就節哀順變啦。咁當然你話會唔會切第一陣係咪？切第二陣、切第三陣第四陣、第五陣、第六陣咁樣，都係側根啡啡地。前面就藍藍地，咁令到好多咧咁樣，咁就要睇下你嘅彩數啦。咁再加上咧，我哋呢一個嘅拉長石啦，咁我哋要切到去成為0.5mm 嘅，咁佢自己本身咧，你見到咧有好多天然嘅紋嘅，啲天然紋理其實好靚嘅，即係隻錶上面嘅時候，但係我哋切割嘅時就麻煩啦，因為呢啲本身天然嘅裂紋咧，佢係脆弱啲嘅。如果你切嘅時候咧加多少少力落去嘅話咧，咁有機會斷啦，係啦。又或者你除咗切割打磨嘅時候，咁你唔小心用多咗力少少咧，咁佢都係會報廢嘅，係啦。兩塊報廢咗個石頭咧，理論上嚟講咧就唔能夠產生拼接嘅，實質上亦都唔能夠產生拼接嘅，只有其他一啲辦法咧變成一個好似用膠水雞嘅方法啦，變成一個膠水嘅係啦。咁樣呢個就唔多講啦，但係我哋係唔會用嗰啲石頭嘅。咁你又問阿 Fisher 啦，喂 Fisher，咁你話個報廢率咁高，咁出到嚟嘅效果好唔好㗎？咁樣咁出到嚟嘅效果好唔好咧？首先咧就要諗一樣嘢咯噃，諗乜嘢咧？就係話啦，你係一個商人嘅話咧，你就唔會同個客講，就係話俾你聽，靚嗰啲我先俾你啦，我先要啦，唔靚嗰啲我唔要啦咁樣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即係將嗰個叫做咩咧？將嗰個要與唔要嘅大權啊，其他嗰啲我唔攞啦嚇。即係嗰個生殺大權放喺你身上嘅話，簡單啲嚟講，你上到去要人哋開100塊，然之後你話俾佢聽，全部我都唔要啊咁樣。咁樣嘅話咧，咁就蝕死人啦。咁人哋都係識做生意嘅人嚟嘅。所以咧就唔會咁容易俾你呃到佢嘅。咁我哋不如嚟睇下我哋石頭啲石材面啦。嗱，咁我將呢一塊咧，將佢係啦。嗱，你見到呢一塊咧，佢好多仲係走得好多黃色啊，係咪啊？好多黃色嘅。咁我哋就話呢一塊拉長石咧最靚嘅地方咧就係閃，即係成塊咧閃閃地藍藍地為之最靚嘅。咁呢塊咧我哋就係即係報銷㗎啦。咁所以到最終咧師兄們咧攞到手頭上嘅一塊手錶錶盤啦，希望你哋覺得滿意啦。但係其實咧背後咧仲有一塊啦更加醜陋嘅手錶嘅。我哋去到做完手錶之後咧，有50% 係會預咗去報銷咁樣㗎啦。咁亦都唔會即係，咁你話啲聲報銷，不如俾我啊！咁我哋係唔得嘅，因為即係驚人哋裝冚嘅錶咧扮我哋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出產啲貨咁渣嘅，咁樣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嗱，咁我再睇下第二塊。嗱，第二塊你好明顯見到比第一塊係靚好多，係咪？成塊都係藍色，而呢塊咧黃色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將佢拼嘅話咧，嗱，上面嘅好啦，下面嘅唔好咯噃。咁我又再拼下呢塊，一睇就知唔好啦，係咪先？
其實都唔算差嘅。我諗可能有啲標都會攞嚟用嘅，係啦，視乎你放咩角度咁樣，或者你做個故事俾你聽日與夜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識玩拉長石嘅人咧，你就會知道，係咯，呢啲全藍嘅先至為之一啲靚嘅拉長石咯。少少黃嘅都可以嘅，但係少少黃嗰啲我哋就會退居佢做後備植啦。我哋都係盡量希望攞啲全藍嗰啲啦，但係你知呢個世界咧，石頭咧係唔係人類所操控㗎嘛？係咪先？係啦，好似呢一塊咁樣，其實佢都好大塊藍色嘅面積啦。咁我哋都會考慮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呢一塊咧，呢一塊就好似唔得啦，呢一塊。咁呢一塊都唔得啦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就算我攞一個好細嘅 sampling 咧，即係攞7塊啦，係啦，攞7塊嘅 sampling 咧，你發覺咧都係得3塊過到 QC，而4塊咧就過唔到 QC 嘅，係啦，咁去確保到啦，即係其實我都係咁講嘅，大家買錶咧最緊要你又開心，我又開心，係咪？不過今次咧，我哋上 Kickstarter 嘅話咧，其實我寄俾你嘅時候咧，因為唔係你親自去揀啊，咁所以咧有機會咧，你會因為話哇呢隻錶好似唔係咁靚波咁樣，我覺得又唔係咁靚喎，咁會唔開心啦。咁所以我盡量揀啲我認為好嘅，係啦，或者篩選一啲大家都認為唔好嘅俾大家，盡量將呢個即係 effect 啦，我哋去 minimize 佢咁樣嘅。咁放心啦，即係每一隻我揀得出嘅手錶咧，都係我會戴嘅手錶嚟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呢一隻咧就好得意嘅，呢一隻咧你話咦阿 Sir 你飛呢隻啦，係咪飛 Sir 咁樣影埋我個樣添？其實佢唔係嘅，呢個燈光咧比較難攞啲，佢咧好得意嘅，佢喺下面嗰度會閃一閃藍啦，中間又會閃一閃啦，上面會閃一閃啦，但係咧佢有唔同嘅角度㗎噃，同埋有唔同嘅光亮度咧。先至睇得到佢嗰種閃靈嘅，係咯。我睇一睇，睇下點樣放唔放到，或者攞啲機仔應該都唔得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佢能夠放到幾種嘅閃藍出嚟俾人睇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幾靚嘅。係啊，睇下得唔得先？係因為佢一爆，即係一光射落去嘅時候咧，佢鏡頭爆咗，唔好意思。咁咧呢隻手錶就會準備參加 Good Design Award 嘅比賽嚟嘅，正正就係呢一隻嚟嘅啦，係啦，正正就係呢一隻嚟嘅。咁我哋講就係話，其實人咧喺唔同嘅地方咧都有唔同嘅即係發亮點啦。咁只要肯努力嘅話咧，其實人嘅發亮點咧就總會俾人哋會去發掘到啦。係啦，咁人只要努力嘅話咧，亦都會得到人哋賞識咁樣嘅。咁希望各位師兄師姐同樣啦，喺你人生入邊啦，幸運揾到貴人啦，找到個讓貴人找到你嘅發光點啦，從而喺事業啊、愛情上啊可以發光發亮咁樣嘅。咁撇開其他唔講啦，咁我自己本身咧因為即係點講咧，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。係啦，咁所以可能講嘢會講得比較沉啦，咁燈光亦都會比較打得差咁樣啦，咁但係都希望大家都原諒下我啦，喺聚焦喺我所講嘅入邊，即係個內容咁樣啦，咁有咩意見可以隨時俾翻我嘅，係啦，咁呢個點講咧？如果唔係太多負評嘅話咧，咁呢個 watch review 咧都會繼續做落去嘅，係啦。咁臨尾都想講一講咧，其實咧我哋呢隻錶咧，呢一個佢係5金屬，即係5級鈦金屬殼嚟嘅。但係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有個即係鍍角喺度嘅。咁嘅鍍角直接延伸到去個錶殼入邊，咁所以咧做得好靚嘅，係啦。咁本身我都諗住戴手套㗎啦，因為佢係好吸指紋嘅。因為佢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呢隻5級嘅鈦金屬拋光喺內地嚟講咧，技術係好成熟嘅。佢即係望落去唔似鋼
鋼咧只有種灰灰地嘅味道嘅，所以我成日同朋友講話做錶嘅話咧，就真係攞用鈦嚟做啦，唔好用鋼嚟做啦，唔好慳翻少少錢咁樣啦。咁支針個質素咧就我覺得啦，因為我自己有 Glasuti Original，我覺得兩隻針嗰個質素咧都係去到差唔多嘅，係啦。咁就底嗰邊咧就係用緊呢一個SW 機芯啦，係啦 SW 機芯咁樣，咁就有黑字啦 Design in Hong Kong 啦，同埋我個名 Fisher 啦咁樣嘅，咁一個藍色嘅圈圈啦，嚟 echo 翻前面咧嗰個藍色圈圈咁嘅感覺嘅，咁希望你會中意呢隻手錶，多謝。